腰痛可唔可以長期坐？係唔可以嘅。當我哋長期坐嘅時候咧，腰係承受住我哋嘅上半身嘅重量，腰方肌咧係默默耕耘幫我哋撐住個人嘅，所以佢唔係撐得好耐嘅。所以咧，久坐傷腰。而腰痛可唔可以攤喺度？長期攤喺度都唔使長期啦，3日攤喺度，肌肉就會流失㗎啦。第三個，腰痛可唔可以翹腳？長期嘅翹腳咧係會令我哋盤骨高同低，而引致兩側嘅腰部受壓嘅壓力不平均。第四個，腰痛可唔可以熱敷？慢性嘅腰痛可以。腰痛可唔可以凍敷？急性腰痛可以。6. 點樣去解決慢性腰痛嘅問題？好好鍛鍊我哋嘅核心肌群。當我哋嘅肌肉越強壯嘅時候，我哋嘅肌肉係幫我哋避震㗎嘛，咁我哋就啲壓力就唔會去晒我哋嘅關節，因為肌肉會幫我哋承擔咗呢一啲嘅壓力。調返轉，當我哋冇肌肉嘅時候，壓力會直接去到我哋嘅關節，所以咧一定要練肌力。